喂，大家好喎！學無前後又同大家見面啦，Chris 都好一段日子。係咯，咁咪介紹下先啦。我係學無前後嘅星吹。Hello，我係學無前後嘅 Chris Tong。係啦，咁今日見到我哋想講啲咩啊，Chris？其實首先就多謝咗上一集大家即係對我講解我作品嘅支持啦，係啦。咁啊，但係你上次講嘅作品好似有樣嘢未找數，係啲乜嘢咧？咁就係其實咧都好一段日子嘅，就係講上次話會講呢個喉管。係啦，最艱難嘅喉管係嘛？係啊，其實一般人咧都見到即係揸過嘅喉管嗰紮豬腸咧，哇驚！我驚啊，大佬！都好唔中意做嘅，因為其實大家都如果有叫做經驗嘅，都會知道咧，即係其實本身佢 band 帶嗰個喉管有時候係根本上係兩個帽拼埋，係咯。咁然後你又要逐粒地做無縫啦，係咯，仲要中間有條坑啊，咁點樣搞？係啊，所以其實真係好難搞嘅真係。係咯。咁當然啦，其實你話喂，我唔咁樣，我唔咁做，有冇代替品呢？咁其實就 band 帶本身呢，就都有即係出呢一個 Builder's Part 係呢個喉管嘅，咁佢係都好㗎，佢係一粒一粒咁樣，唔使你去做無縫嘅。咁雖然頭先阿星吹老師話唔使做無縫啫，咁佢都要磨㗎，水口啊，都似逐粒咁磨㗎，係咪？啊，咁但係即係相對起，如果要用翻原裝嘅話，佢係一個好好嘅解決方法咯。係咯。咁有個但係嘅，就係但係個缺點係啲咩咧？雖然有佢講話有大同細嘅分別，係啦，但係我見到若然要做到你個得獎作品嗰個比例係1:48，咁冇一個 parts 係提供到呢個比例㗎，所以就冇計啊！一定要自製啦，一定要自製。係啦，咁啊，今日嘅節目就應運而生，你點樣自製個1:48嘅喉管啊？咁啊，係咯，咁同埋又唔止啊 Chris 去整喉管嘅心得嘅，咁我都有一啲整喉管希望幫到一啲懶鬼去解決一啲喉管嘅問題啊，咁啊冇咗大家係咪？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去片係咯。咁就到我去示範啦。咁我本身呢，就頭先有講過。佢係用啲咩去做嘅咧？我就喺一啲五金鋪去買呢個叫 ABS 隔離柱，即係咩 ABS 隔離柱咧？咁就係其實就係一啲 spacer 嘅嘢啦。咁係通常啲人都係我諗係做工程或者有關即係有關嘅嘢嘅，或者維修啊嗰啲嘢去用嘅。咁我做改造其實都幾點講好啊，都幾中意去用一啲唔係現成嘅嘢啦，因為一嚟其實GPWC 係唔可以用一啲其他品牌嘅改裝件㗎嘛，咁所以我就會去諗啊，如果我要做嘅時候有啲乜嘢嘢係可以取材又做到嗰個效果嘅咧，咁。今次就叫做諗到，咦，其實咁啱嘅啫，都係睇到有一啲咁嘅圓柱，如果佢有短嘅咁就好好啦。咁我手頭上其實就有兩隻 size 嘅，咁就一隻咧就係佢有5.2×11×10啊，我都唔記得咗係幾多嚟㗎啦。呢個應該5.2就係嗰個長度啦，咁11就係應該佢嗰個我諗11就係佢嗰個圓周啦，係啦，10嘅話就唔知係咪就係裏邊嗰個 size 定係點樣，我都唔知，因為我都係睇到，咦，啱 size 喎，不如買嚟試下啦咁樣。咁咧就依類咁嘅 spacer 其實就喺五金鋪可以揾到啦，又或者可能你可能去淘寶可能都會 search 下啲關鍵字都會揾到嘅，係啦。咁又或者鴨寮街都會有機會有嘅。咁
依粒嘢咁點樣唔係就咁穿埋去就係變成咗喉管嘅，因為就咁穿埋去變，其實咧你只係見到佢一串串我攞翻呢條先啊，係啦，即係如果你就咁穿落去咧，咁佢咧就點講好啊？佢係一粒粒啊，都係，但係咧都係有啲缺陷嘅，係啦，咁我就會再做多一個程序咯。咁嗰個程序係啲乜嘢嘢咧？咁咧就係、呢一個咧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咧，因為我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幫依粒嘢去磨翻兩邊個斜角，去扮翻嗰個喉，即係個喉每一粒嘅嗰個樣。咁而我而家手頭上依個咧，係一般嘅水喉師傅，佢哋愛嚟做嗰啲膠水喉咧，又係愛嚟磨翻個斜角用嘅，所以佢個 size 係好大。咁但係你話喂，我依個咁樣，我係咪懟隻手入去令去磨咧？咁其實就唔得嘅，因為咁樣我手都磨埋㗎嘛。咁咧我就要揾其他嘅工具啦。咁又俾我咧揾到呢一個咧係啲汽車師傅佢哋愛嚟做唔知咩夾一啲零件嘅用途。咁佢係其實嗰個 mechanics 就係都係咁樣擰實佢，咁等到佢即係固定咗佢。咁跟住然後咧，我要做嘅嘢咧就係懟佢入去，跟住擰。好啦，應該咧，我試下擺近少少去俾大家睇下。好啦，你都睇到其實咧就有個斜角出咗嚟嘅，即係呢一個位。係啦，咁當然你話喂個斜角多與少咧，你覺得唔夠咧，咁啊點樣咧？咪又再懟翻入去。如果你話喂個斜角唔夠喎，咁咧又再繼續懟入去擰。咁又再睇一睇啦。咁你應該睇到咧，嗰個斜角嘅幅度係大咗嘅，係啦。咁其實頭先我話嗰個磨嗰個斜角呢嚿嘢咧，我都近少少俾大家去睇下佢係點樣。即係其實佢裏邊咧係一啲即係3塊刀片嚟嘅。咁呢一邊係磨外斜角嘅，咁而呢一邊咧係磨內斜角嘅，係啦。咁即係內倒角咧，人哋叫做係啦。咁磨完一邊未得嘅，咁咧，咁我就會攞翻出嚟啦。咁然後扭實佢。去磨另外一邊。咁其實點解即係我會選擇用呢種做法，唔用翻佢本身咧？一嚟除咗我唔係好中意去做嗰串豬腸嘅無縫之外咧，咁另外就係嗰個用翻佢本身原本嗰個硬嘅就咁吸埋嘅喉管嘅帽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嗰個彈性好少咯。即係因為譬如我想長啲嘅，或者想用一個唔同嘅形態嘅，因為本身我嗰個作品隻腳嗰個膊腳嗰個喉管咧，其實佢嗰個長度同佢 default 即係真係原裝嗰個係有唔同嘅。咁所以變咗做我唔可以直接咁用，咁我就唯有去即係諗呢個方法咯。咁其實走出嚟，你開一陣我就會叫阿星出老師去補翻一啲相俾大家去睇翻個近鏡係點樣。咁樣磨其實你見咧個 finishing 咧都有少少瑕疵嘅。其實呢度都有少少要工多藝術嘅，因為
因為起初我磨嘅時候咧，都磨得冇咁順滑嘅，都會有岩岩巉巉咁。咁岩岩巉巉嘅位，我就揾翻砂紙去收翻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即係望落去係幾好，即係都覺得咦 OK 嘅話，咁就可以直接用咁樣。咁當然啦，一串豬腸就都要磨相對一個數量嘅呢啲一粒粒啦。咁提翻大家嘅就係，因為譬如好似呢啲咧咩 ABS 嘅 spacer 咧，因為本身我都唔知佢嗰個膠波本身佢有冇去即係外面嘅 coating 佢有冇一啲嘅上嗰啲乜嘢嘅液體嗰啲咩化學物啊啲咁嘅嘢，咁所以我就通常好似平日大家洗件咁樣，都會攞去洗咗先，咁跟住然後先至開始磨，或者磨完之後洗咯，係啊，咁就即係 make sure 佢係上到底灰啦，同埋上到色唔會甩咯，係啦，咁至於頭先我都有即係叫做講漏咗嘅就係我而家手頭上呢一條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就同鞋帶都幾似嘅，我呢個係人哋嗰啲手繩咧嘅，即係唔同粗幼度嘅手繩嚟嘅，係啦。咁因為佢個編織度嘅都幾靚嘅，即係我見到佢啲細緻度好似真係啲電纜咁樣，咁所以我就都選擇咗佢。佢有一個好處，比鞋帶有個好處嘅就係佢本身咧，因為佢係膠，即係佢外邊好似呢個 coating 咁，唔係 coating 嘅，佢本身個質地係膠嚟嘅。咁所以變咗做你屈佢咧，佢係好似有少少定型咁樣，就唔係鞋帶軟地地咁樣咯。咁冇啊，即係而家淨係磨一粒啦。咁你做一串嘅時候，其實就佢如果你唔去上膠水定位嘅話咧，咁佢都會喐嚟喐去嘅。咁有時候我就即係如果我其實我之前嗰個程序，我會上啱個位，跟住睇啱咗，咦佢個扭嘅程度啊樣嘢咧，咁我就都會點翻啲 A 膠喺裏邊，等佢黐死佢定位嘅。咁即係呢種做法就係、即係一般大家見到渣古喉管嘅特別做法，特別懶嘅做法啦。咁又我覺得個效果幾好。咁當然係咪淨係1:48先咧？咁因為頭先都講，因為我買呢一個咧，佢個 size 係真係啱1:48嘅，咁所以我先用佢。咁本身嗰個我亦都有另外呢一隻 size 係細啲嘅。咁呢隻細啲，因為就算我1:48嗰個咧，佢呢包開嚟俾大家都望下。咁其實佢磨嘅方法咧，同頭先一樣，只不過叫做 hold 住佢嘅呢嚿嘢，我係細啲咯。即係其實同頭先一樣嘅，即係只不過佢係唔同 size 嘅。咁我要問翻我朋友，即係我呢嚿咬死佢嘅呢個工具叫咩名啊？可能我再喺 comment 嗰度補充翻啦。咁其實嗰個工序都一樣，都係攞住嚟磨嘅啫。咁但係頭先講嘅就係、即係佢呢一種嘅 spacer 佢有唔同 size 啦。咁你話去到好細 HG 咁樣啱唔啱咧？我又唔敢去講嘅。咁但係即係譬如可以叫做話你做大 size 啲嘅話，頭先講你嗰個 Bandai 嗰隻 Builders Part 唔啱嘅話，你都可以叫做有另外一個選擇咯。咁其實佢嗰個一樣嘅，因為呢個係貨本身我嗰個嘅揸鼓頭嗰條喉管佢係細啲嘅，係啦，咁佢就又係咁做啦，嗰個程序係咁啦。咁最痛苦嘅叫做磨嗰 part 啦，咁我基本上真係坐喺度冇嘢做啊，睇住電視就喺度磨啊咁樣，咁就磨幾十粒，咁就去冚咯。咁但係相比起，即係對於我嚟講，如果你話做無縫嘅話，我就選擇寧願好似呢個咁磨翻個倒角，我就覺得會舒服啲啦。咁大致分享係咁多啦。
咁啊，首先係啦，而家就介紹呢個熱縮通嚇，即係大家好搞笑地講二縮功嘅點樣整製造喉管嘅方法啦。咁啊，首先準備一條鐵線啦，咁我而家就銅線啦，咁啊仲有一條熱縮通啦。咁咧，咁你最好有個夾去夾啊，因為加熱呢個動作咧係應該有可能係辣親手㗎。咁啊，點解嘢而家好浪漫啊？要整支蠟燭喺度係嘛？唱首生日歌先 happy， 不過梗係唔係啦。咁啊，蠟燭因為頭先Chris 問啦，點解用蠟燭唔係火機咪得咯？咁因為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你見到我要兩隻手做嘢，我冇第三隻手揸火機，所以就係咁解釋啦。咁啊好啦，事不宜遲啦。咁啊，熱縮通最好預長啲嚇，長過你本身想要嘅長度多好多都未定嘅，因為佢真係可以縮到好勁嘅。咁而家就係咁樣啦。咁你要俾個火，即係離個火遠些少喎，唔好咁近喎。因為我試過，即係今日係試過出晒事嘅，朝早係溶晒㗎嚇。你見到就喺個熱力上面咁樣掠下嚇，掠下，好自如咁樣掠下，係咪？咁係啦，咁但係真係要注意個火源同埋個熱縮通嘅嘅距離啊！太近咧，真係好易出事㗎。太近係會溶晒㗎，但係太遠咧。你見到開始又感受唔到個熱力，所以咧大家真係一路做一路掌握個距離啦，係啦。嗱，點解我話要預多啲啊？你見到啦，縮下，其實原本好長嘅，而家變到好短啦，係咯。咁啊，大致完成咗呢個喉管啦。咁係咯 ，feel 下熱力，咁其實可以屈嘅添，係咪？哇，屈到你想要，點解用鐵線咧？因為可以屈到你想要嘅長度嚇。你見啦，頭先咁長，屈下都係得咁短。咁當然其實可以拉翻鬆佢嘅。咁但係你覺得個 texture 會比較似豬腸係嘛？但係唔緊要啊。當你上完色喺上邊乾掃一下啲高光啊，咁其實就會出晒成條喉管似喉管嘅感覺嘅。咁我會有啲相俾大家咧，實物係製造出嚟係點咯。好啦，今日介紹大致係咁啦。好，我哋示範完啦，咁樣係啦，咁睇過大家兩種唔同嘅方法啦，咁可以有冇咩結案陳詞啊 ，Chris？ 結案陳詞其實就都係冇嘅，即係因為其實今集唔係一個比拼啊，冇得比拼啊，完全係兩個係唔同嘅嘢嚟㗎。我諗最着重係嗰個比例咯，即係睇下你想要嗰個喉管嘅大細，同埋你製作嗰件作品嘅比例。係啦，咁我熱縮通嘅整嘅方法其實係 HG 啊、MG 啊，已經係都去到盡地㗎啦。再粗啲、再大啲，其實都悶悶地嚇。MG 我覺得都窄地嘅。都可以嘅，但係睇下個情況啦嚇。咁但係如果譬如用我嗰種叫做膠 spacer 嘅，咁有個難度就係其實佢都有限制嘅，因為你未必買到合適 size 嘅。係啊，我都係即係叫做咁啱，即係上網去睇到，原來佢呢個 size 買翻嚟都啱喎，咁先至叫做製作到啦。
係啊，係咯，咁啊，今集就講到喉管嘅方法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解決嗰啲麻煩喉管嘅問題，係咯。咁啊，今集係咁多啦。咁啊，最重要係啲咩啊？你又爭啲唔記得咗咯喎。CLS 係啦，就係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係啦，好重要噶呢件事，集集都要講噶。咁啊好啦，咁啊今集就同大家分享咁多啦，下次再見啦，再同大家分享啦，下次拜拜。